各位朋友，今日咧嚇，會同大家咧示範咧一個咧，我哋叫做加框式嚇。加框式咧就一般嚟講咧嚇，我哋就都會即係用一啲嘅枝啦嚇，譬如話一啲好似今日我哋用呢個天堂呢個腳嚇，做一個框咁樣嘅。喺框裏面咧，我哋會插花，我哋叫呢種做加框式咁樣嚇。我會用到呢啲天堂料啦嚇。就呢一盤嚟講咧，都會有啲難度嘅嚇。特別咧就你點樣將兩嚿泥咧嚇，就一上一下放喺呢啲天堂料嘅腳上面嘅嚇。OK， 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點樣做呢個框先嚇。首先啦，將啲天堂料啦嚇，我哋剪咗佢出嚟，就大約嚟講就19寸到個腳。將四支呢啲腳咧，我哋就會係擺喺兩支喺前面，兩支喺後邊咁樣嚇。好似呢啲位置咧嚇，我哋會擺喺呢啲位嚇。入嚟咧就1寸多少少咁樣啊，一左一右啦呢個位。大家係一樣高度嘅嚇。另外嗰兩支咧就喺後邊啦喺呢個位置呢個位置。我哋就兩支喺前面，兩支喺後面。入大約係1寸至1寸半，總之就大家都保持翻垂直，同埋咧就一樣係咁高嘅，OK 㗎啦。呢度我哋擺咗4支。OK， 好。最難咧就而家咧就將呢1寸嘅泥咧就放喺面頭呢個位置。你就要放落去之前咧要留意啦。盡量咧將呢啲嘅腳咧拉翻開少少，拉到咧就同你頭先嗰個底嗰度個距離差唔多嘅，就等佢可以做到一個平衡。好啦。譬如擺啱嘅話咧，然後咧你就輕輕攞手指咁樣壓落去呢啲位，輕輕攞手指放下，唔好咁大力冇咁大力你只要咧你係垂直嗰支框咧，垂直咧其實就都唔係難擺嘅因為你一陣間擺上面嘅花咧，其實都唔係話好重嘅啫咁樣。輕輕咁樣擺一少少咁 OK 㗎啦，OK 咯我已經擺咗一嚿上下都一樣嘅泥啦。大家睇到啦而家我將呢兩嚿泥咧放埋一齊放喺一個架上面啦。都係用天堂料嘅腳嚟做嘅。首先我哋喺下面咧先擺咗少少葉先呢啲位。你咧就如果係有大有細咧，你就可以加咗啲大塊嗰啲先喺個底嗰度通常咧個底呢處咧大約係5塊到啦呢啲位擺5塊葉到就左右呢啲位置咧，其實都可以加嘅呢啲位都可以加葉。插花嚟講啦葉係不可缺少㗎啦就算你幾大盤幾細盤咧都要加。你唔加葉咧，嗰盤花咧望落去亦都冇咁靚嘅加咗啲先至於上面嗰層咧都要加，加啲細細地細細塊嘅呢個當然要小心啲加啦你唔可以太大力嘅好似呢啲葉就最好啦因為佢細細塊有少少垂落嚟呢啲咧就最靚嘅呢啲位加翻少少葉先自然啲就 OK 㗎啦如果係稍微大塊少少，你可以擺左右啦。一定咧係要少少揼落嚟嘅啲葉少少垂落嚟因為如果你唔垂落嚟咧，遮唔到嗰啲泥嘅因為唔好俾人睇到咧嗰個泥。你當然你一陣間仲可以再加啲茶葉或者係其他啲碎花都可以遮到佢嘅。大
大塊嗰啲可以擺左右啦，咁樣嚇。咁都差唔多噶啦嚇，呢啲葉。咁少抌落嚟就 O K 嘅啦。咁好多人咧都唔識開天堂鳥嘅嚇，咁其實天堂鳥你要開嘅喎嚇。好似啲咁樣浸得個反唔得嘅，你可以喺呢個位置咧擘開佢嚇，即係左右呢啲位置咧擘開佢嚇。咁然後咧唔好攞咗啲黃色嗰啲衣出嚟嚇，你兩邊咧擘開佢之後咧，咁呢啲料可以挑出嚟嘅呢啲位嗱，咁啊手指咁樣咧。挑出嚟，係嘛？咁通常咧就有4組到嘅，有4組。咁1、2、3、4嚇，咁咧就咁第一隻咧，你可以咧掹斷佢，即係呢一隻咧，淨可以掹斷佢嚇，唔係唔要嚇，一陣間我哋都要嘅嚇。你攤開佢之後咧嚇，第2組一定喺右邊嘅啦嚇，第3組又喺左邊咁樣嘅嚇，呢個就唔好掹啦。咁你第3組反咧都可以再攞出嚟嘅，咁你有指教易攞啲嘅嚇，咁樣攤出嚟呢啲位置咁樣咯。你發覺就第3組呢啲反咧可以再揭開佢，咁你睇到啦。咁呢個就第2組同埋第3組一隻料OK。咁要留意嘅咧就係話呢啲嘅料咧剪出嚟嗰個腳咧。呢啲位你好難插嘅，我哋一定要咧就剪咗佢呢個位，喺呢個位置剪，呢個位咁樣剪出嚟，好滑㗎，你咁樣捉住嚟咁樣，唔要呢橛即係呢個彎位咧就唔好要喺呢個位置剪高啲咁樣，剪高啲。咁我哋可以將呢啲反咧可以擺上面嘅，即係呢啲位置咁我哋可以咧就。附住嚿泥啦都幾難插下嘅呢啲位咁你可以咧擺2支呢啲位置咁樣咁今日咧我哋都會有啲獎咁我哋呢塊獎啦咁我哋嗰啲擺塊獎喺面頭嘅呢啲位置咁我哋咧呢啲獎咧咁你可以咧有一塊咧少少飛出嚟都得少少拋出嚟呢個位置。少向下，咁另外咧我哋再攞一塊咧都係短短地嘅啦即係呢啲位置都係短短地咁我哋咧就喺呢個位置咧再加多支，等佢有啲重疊就最靚嘅。咁至於下面呢盤咧我哋頭先咪有隻料啦咁我呢隻料咧我哋咁樣擺，向上擺咁樣。咁樣向上擺，都幾難擺下嘅因為我隻料咧要完全係向上俾人睇到咧少少呢啲反就 O K 嘅啦好，呢個位置都係咁你可以咧就一隻喺前啲，一隻喺後啲咁樣呢啲位置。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用咧有2支呢啲咁紫羅蘭啦咁你預翻佢咧嗰個尺寸咧，其實都係大約係13寸到嘅啫，13寸到咁我哋可以喺後邊呢個位置可以加翻支啦呢啲位咁如果你想話我可以想要支高少少得唔得咁樣？咁你高極都係14、15寸到嘅啫，又唔好太高唔好又頂晒頂唔好睇嘅咁你可以咧喺呢個位置再加多支都 OK。我哋全部都喺個框，盡量喺個框裡面咁我哋仲有一支獎咁呢支獎嚟講咧，咁我哋都可以擺埋喺下邊咁喺呢個位置咧，咁當然啦，譬如你我中意拋出少少咧咁呢個都可以嘅咁咧就擺埋喺邊咁啊少少拋出嚟，拋出或者向上都得，唔好打橫總之喺個框裡面盡量。咁至於咧，我哋咧譬如有啲細細地嘅圍欄咁今日用嘅花材比較上多啲嘅咁你咧就中意咧，你可以加多少少咁圍欄咧就因為呢隻圍欄比較上細嘅咁你就差唔多，你當佢好似即係半花咁樣擺㗎啦呢啲位置細細地，咁你可以擺1、2支
喺呢個位置都 OK 㗎啦。上面啦嚇，亦都可以咧，呢個位咧，我哋亦都可以再加多1、2支圍欄，都係短短地就得㗎啦。嗱呢啲位，咁啊小心啲擺啦，唔好咁大力啦嚇。如果唔係咧，一陣間整斷嗰嚿泥喎嚇。呢啲位置。OK 嘅啦嚇，呢啲樹咧嚇，咁我哋咧亦都要繼續咧要加翻少少葉啦嚇，即係譬如有啲大塊啲嗰啲葉咧嚇，咁你可以咧就喺下邊啦嚇，即係呢啲位置咧你要加翻一啲嚇，咁我哋一啲叫背葉啦嚇，呢啲位置你都要加翻啲嘅嚇，因為如果你而家唔加嘅話咧嚇，咁一陣間你要加啲碎花啊或者其他啲。碎葉咧就好難加嘅嚇，你一定要加咗少少先啊。咁啊上面都加得嘅，上下兩邊都要加啊。咁特別有啲咧係直啲呢啲啊，就可以加咗上面。一定要有翻個少少背葉咧，就望落去咧，你前面嗰啲花就會托得出啲咯。啊呢啲喺側邊都可以加得嘅呢啲位。咁啊插花嚟講咧嚇，咁啊個步驟好緊要嘅嚇。咁你如果好似呢啲設計咁樣咧嚇，如果你擺得唔好嘅話咧，亦都會影響嗰盆花啊個結構啊個底呢位都可以加少少啊。咁啊就大嘅葉咧，你加完之後咧，咁你亦都可以咧就加啲茶葉啦嚇。呢啲茶葉，呢啲茶葉咧你可以咧就咁樣成塊咧嚇。咁你可以係1開2到啦嚇，呢啲通常咧1開2嘅啦啊，有呢啲咁樣咧，你就可以咧就擺上面頭啦，泥面呢啲位嚇，等佢向上，葉面向上。咁你都要有翻10支8支呢啲嘅茶葉嘅啦嚇，短短地，啲細細棵就 O K 嘅啦，呢啲位啦。咁又可以遮減啲鳥嗰啲掌個腳啦嚇，因為你唔可以俾人睇到咁多啲腳嘅，短短地呢啲嚇，咁啊加落去先呢啲位嚇，咁下邊都可以加嘅嚇。咁今日咧，我哋另外都有個特色咧，我哋就會用到呢啲龍柳嗱，啲新鮮嘅龍柳嗱，佢好長嚇。咁我哋咧嗱，你可以預先咁樣屈一屈佢，等佢軟少少先嚇，軟少少。咁然後點樣擺咧？咁樣，咁你可以咧喺後面嚇，啲鬚咧就喺後面啦，個腳咧就喺前面嚇，即係呢啲位。咁我哋咧要將佢咧斜地插喺呢個位置。咁由於咧呢樹有嚿泥咧，變咗呢啲咧龍柳咧就可以喺個泥呢嚿泥嘅底嗰度，佢形成咧就好似咧有一個咁樣嘅網喺處嚇，形成一個網嚇。咁望落去就好得意嘅嚇，好似揼落嚟咁樣嚇。呢一支都係啦嚇。咁啊一般嚟講咧嚇，咁你就預翻佢咧。呢個長度都會長少少嘅嚇，咁你成20幾寸都可以嘅，27、8寸都 OK 嘅，係啊，喺後面穿過嚟，咁軟嗰部分就喺上面嚇。咁一般嚟講咧，你都要用新鮮嘅龍柳先做到呢個效果嘅，啊呢啲位咁樣，啊咁啊主要集中喺右邊，咁咪 OK 咯。大家可以睇到咧嚇，啲龍柳咧，啊咁啊有少少喺右邊咪。一路延伸落去下邊嘅，好似一個網咁笠住咁樣嘅。咁如果你想話我想多花啲得唔得咧？咁樣嚇，咁你可以攞啲好短嘅玫瑰嚇，譬如喺呢啲位置咧嚇，呢邊呢啲位咧，你可以加少少都得嘅喎嚇。咁啊，大約都係1零2寸到嘅啫，呢啲位嚇。咁你可以咧加少少嚇，咁啊令到盆花咧豐富啲，唔好太長嚇，都係短嘅。啊，即係呢啲位置啊，泥面啊，呢啲位置或者泥質呢啲位，全部都係短嘅嚇，咁可以令到一盆花網啊豐富啲咁樣。
咁最後咧，我哋亦都要加翻啲灑金啊！譬如喺下面呢度咧，可以加翻一支啦。呢啲位置咧加翻支灑金咁當然上面都可以加嘅。咁上面啦，咁我哋可以喺呢啲側邊度加翻一塊啦。呢個位置咁灑金都好靚下嘅咁好多時都可以 highlight 咗啲葉咁樣。咁呢個位置都可以加塊，側側地咁就 OK 嘅啦。咁好快脆咧，我哋完成咗呢一盤加框式嘅設計咁記住啦，加框式咧咁橫面一個框啦咁你可以四方形圓形或者其他形狀都可以。重點咧就係咧就裡面咁我哋就一定要有啲花喺裡面咁上面咧就唔好話太高啦咁喺個 frame 裡面咧，裡面插花咁我哋要加框式咁咧就上面啦嗱我哋睇到呢啲花都係好短嘅，插得好短，你可以向前伸展都得，或者向下伸展都得。調翻轉下面嘅花咧，下面嗰盤咧就可以向上伸展，就唔好向左右啦只係向上，唔好向左右。咁呢啲花咧就主要都係集中喺前面、中間，咁就 OK 㗎啦咁今日嚟講咧就示範俾大家睇呢一盤加框式咧，都係有啲難度因為咧你一定要 set 得好嚿泥，保持到個平衡。同埋個高度要大家一樣咁如果你想插高啲都可以嘅，譬如你用多兩隻料咁佢每一隻料咧就剪個腳咧，譬如可能你剪譬如20或者22寸，咁又唔好太高，如果唔係咧就都好難去固定得到，令到佢穩固嘅咁大家如果有機會可以試一試呢盤加框式咧。